唱歌咧，陣間聽得多啊，聽你分享咧都係第一次啊！我哋陣間咧就會交俾 MC 咧同我哋分享更加多咧佢咧，無論係佢歌唱啦，同埋咧事業上面呢隻心路歷程。Hello MC 你好。Hello。哇！好入咪。係啊，今日有啲緊張嘅，因為平時上台開口就已經係唱歌，今日要分享咧反而有少少即係冇乜經驗。係。OK 嘅，我哋都係傾下偈。好。係啊，見到在場咧好多嘅青年朋友今日都非常之雀躍啦。咁佢哋好多咧都係啱啱考完 DSE 啦，又或者係啱啱大專畢業咧嘅同學仔嚟㗎。都想問下 MC 啊，你當年咧考完公開試嗰個心情係點㗎？喺個印象中咧，我記得當年考完 DSE 咧係好似放低咗心頭大石嘅，因為其實算係一個旅程嘅結束啦，我覺得。咁但係同時咧，亦都多咗份迷茫嘅，因為唔知跟住嘅路應該要點啦，應該要喺邊一度發展啦，甚至乎其實都唔知道自己，即係其實當時已經好喜歡唱歌啦，但係唔知道自己究竟呢一樣嘢能唔能夠成為到我嘅職業咧？咁所以擔心啦。咁但係咧，當然最後成績出咗嚟係唔理想㗎啦。咁就有失望過啦，咁甚至乎就開始後悔啦。咁但係依家回望翻嘅時候，其實我認為雖然成績即係學習嘅途中係可以俾到機會你去學習一啲技能啦，但我覺得亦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你去了解自己嘅興趣啊，或者揾自己嘅一啲能力係喺邊一度咯。係啊，咁所以其實成績並唔係最重要嘅，我覺得。冇錯，最重要好似 MC 咁揾到自己嘅興趣同埋專長啦。可唔可以俾啲勉勵嘅説話我哋在場嘅青年朋友仔咧？我覺得成績真係唔係最重要啦。人生係一個馬拉松嚟嘅，我覺得並唔係短跑。咁所以真正要做到嘅嘢係揾到自己嘅興趣，發掘自己嘅潛能，同埋揾自己嘅能力。咁我覺得同埋唔好驚，我覺得唔好驚跌倒，反而係好緊要嘅。我覺得可以捱到咁耐就係跌完你要起翻身。唔怕失敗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難得揾到你上嚟，梗係要傾多啲偈咧，要從你一細個嗰時傾起。想知道你細個嘅時候有冇啲夢想嘅職業嘅？定係已經係諗住做歌手咧？其實我好細個咧已經好羨慕啦，或者我覺得喺台上面表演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咁其實當時嘅我係一個好冇自信嘅小朋友嚟嘅。咁可能啲親戚知道佢咪話好中意唱歌嘅，你叫佢唱歌嚟聽下。我係嗰啲匿埋嗰啲嚟。怕醜仔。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係好在喺我嘅讀書途中啦。咁好多老師都話都好不停同我講話你不如試下參加下呢啲比賽啊！我哋嚟緊有一啲唱歌嘅機會喎，不如都試下啦。咁就係由嗰陣時開始慢慢培養呢一個興趣啦。咁所以其實細個嘅夢想咧，我諗未係咁 specific 係唱歌嘅，但我會希望係一個表演者。都喺台上面表演，因為最近都喺網上見到好多你以前參加比賽，應該係13歲嗰時唱歌嘅一啲片咯。如果追溯到去最早期咧，應該係我第一個表演就應該係幼稚園期間咧，我有參加過嗰啲區嘅話劇表演。咁我係擔任清潔龍呢個角色嘅。唔係做樹嘅，都係主要角色喎。係嘅，主要同埋個原因好似就因為我係最快記到台詞，咁所以就可以擔任到呢個角色啦。所以天生係表演者咯。係啦，咁所以講起呢樣嘢啦，我突然之間諗起啦，我記得我兒時嘅其中一個職業咧，我係希望同講嘢有關嘅。係。而係因為咧細個咧比較曳嘅，成日駁老師嘴。咁真係有個老師咧係好真誠咁同我講，其實你口才都真係幾叻啦，不如你大個你睇下向呢方面發展咯。幾正面喎，佢唔係責備你咯，但係佢影響咗你咯而家。最好就唔好駁嘴啦，係啊，但係都係一個正面嘅鼓勵嚟嘅，係啦。咁知道哇，張天賦呢個名，天賦即係大家都覺得好有詩
意義咧？嗱，講起天賦呢個名咧，細個其實我係唔喜歡嘅，因為咧喺讀書嘅時候咧，成日都會俾同學仔整蠱啦，佢會講我啲花名啦，咁啊，同埋嗰陣時亦都未真正明白到究竟乜嘢叫做天賦嘅，咁啊，而講起天賦呢個 term 咧，我諗好多人咧就出道之後啦，佢都會問一個問題啊，究竟你嘅唱歌係咪真係你嘅天賦咧？係咪你與生俱來嘅咧？咁我可以好肯定地答，其實唔係嘅。好多我都有問過，我一開頭唱歌咧，一樣都係嗰啲好容易會走音會甩拍子啊。咁啊，但係我覺得天賦並唔係指你一出世就已經有一樣好強嘅技能，而相反，我覺得係佢俾咗一種能力你，或者俾咗一個好強烈嘅興趣你，令到你可以唔怕攰、唔怕辛苦，不停去鑽研呢一樣嘢。俾咗一種求知嘅慾望俾你，亦都俾咗一個模仿嘅勇氣俾我。咁我覺得呢兩樣嘢先係真正嘅天賦咯，而唔係唱歌好叻係一種天賦。我覺得你如何去運用呢一啲嘢去增加，我會話增加你嘅技能點啊？你點樣練呢啲先係真正嘅天賦咯。係。同埋知道你應該唔單止雖然自己天生唱歌即係聲底好啦，你自己都練習好多㗎，其實背後都付出咗好多努力喺度。係啊，咁好在嘅地方就係因為我覺得當你中意呢一樣嘢之後，你就唔會覺得佢係一種辛苦，反而你覺得我好享受呢一件事，係。咁所以我認為喺人生之中啦，揾到一樣嘢可以令到你好開心，可以令到你不停做你都唔會覺得悶嘅，我覺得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冇錯，興趣行先好重要，所以年青朋友都要發掘下自己嘅興趣嘅。咁知道你唱歌咧，其實咧背後都付出咗好多嘅努力啦，先至可以成為而家香港咧其中一位最受歡迎嘅男歌手啊。係嘅，但係知道你咧其實做歌手之前咧都涉獵過好多唔同職業上面嘅範疇，可唔可以同我哋或者在場一啲求職嘅年青人分享下，其實你以前嘅工作經驗係點樣？有冇啲難忘嘅古仔咧？哇，非常之多，即係我做嘅工作啦，真係由餐廳侍應啦，或者試過喺餐廳入邊擔任煮嘢食嘅角色啦，跟住慢慢去到有做過冷氣技工啦，有做過一啲銷售員係 sales 啦，係啦，咁其實好多都嘅公眾都有翻過嘅。咁你話其實難忘嘅嘢咧，當時嘅我可能唔覺得難忘嘅，但係其中有啲畫面會記得嘅可能就係我記得曾經啱啱提過我哋做呢一個煮嘢食啦負責。咁當日咧原本係有3個同事翻工嘅，咁就射曬我。喂，得你一個頂晒。大件事啦，得我一個人翻。係。咁就焗住咧啲嘢要頂硬上。咁咧當時嘅情形咧就係可能會有張單打出嚟啦，咁就話俾你聽有啲咩要煮啦。咁好在咧我煮嘅嘢食咧都係啲簡單啲嘅嘢，可能係炸下薯條啊，可能係焗下豬仔骨啊，跟住可能係沙律做一啲拌碟啊，咁就哇踢晒腳。咁但係好在喺嗰個高峰期捱過咗啦，於是乎就叫做搞得掂咯。咁但係其實當時係一個好高壓嘅環境下嘅，係啦。咁又或者試過冷氣技工有冇啲難忘嘅嘢？冇熱嘅，如果食冷氣嗰時。其實都預咗㗎啦，所以係咪難忘都叫難忘嘅？即係當時嘅我咧係好白淨嘅，翻完第一個禮拜咧已經黑晒啦個人，真係曬得黑晒，同埋會傷痕累累啦，因為好多時候你要托一啲冷氣啦，咁會成個背脊會花晒啦，同埋嗰時又瘦喎，咁一唔小心就會整親啦，咁所以冇難忘嘅事啦，但係好難忘嘅日子咯。係啦，可能都有少少難捱嘅日子。非常之難捱嘅。係，亦都可以勉勵年青人其實要辛苦咧，都係一個磨練嚟㗎。絕對係。
係啦，咁亦都知道咧，其實 MCN 頭先講嘅一啲嘅職位咧，或者佢以前做過嘅咧，其實呢度咧都係有一啲嘅職位空缺咧，我哋有僱主都請緊呢啲職位嘅喎，咁大家都可以不妨留意下咧，去學習下。可能喺個平行時空裏邊咧冇唱歌嘅，你可能仲做緊頭先所講嘅職位，可能或者喺透過我哋嘅計劃咧，你會揾到呢啲嘅職位啦。係啊，咁亦都知道你咧，其實咧天賦咧就未必個個都咁容易發掘到噶嘛。有啲年青人可能咧啱啱畢業之後咧未發掘到啦，而且又未認清自己嗰個職業嘅目標嘅時候咧，都會有啲懷疑人生嘅。係啦，係啦，又驚自己做唔到世一喎，係啦，係啦。咁但係都想問下你啊，你其實係點樣度過你嗰時有啲懷疑人生嘅過渡期咧？係點樣去克服嘅咧？懷疑人生咧，其實喺我嘅早期咧係出現好多嘅，因為我諗最主要會出現嘅時候就係當你未揾到一個好明確嘅目標，或者即使你知道有一個明確目標咧，可能身邊會有好多阻滯啦，因為環境嘅影響啦，或者啲好多現實嘅因素咧，都會將你拉走喎，或者會將你引咗你嚟到。咁其實點樣捱過咧？我覺得除咗喺要應付現實中嘅壓力之餘，或者咁講咧，咁講，你會有好多嘅小任務，亦會有好多嘅大目標。咁你要如何兼顧到呢啲小任務之餘，又行緊去正確嘅方向，我覺得會係最難嘅。好多時候可能會因為一啲嘢會 distract 咗你啦，拉走咗你去啲嘢度啦，或者有啲突發嘅嘢，一啲唔開心嘅事情出現，令到你會覺得我好難去應付呢啲嘢。總之係佢哋會想盡辦法令到你停喺度，唔再行。咁我覺得喺呢啲嘅高高低低嘅過程之中，最重要嘅一個環節就係你必須要知道揾清楚你真正覺得值得嘅事，你真正想去爭取嘅事，而同時間你要好識得處理去平衡自己嘅情緒，因為我係咁啦，我覺得可能大家唔係，我係咁啦，我會好受情緒影響嘅，我會因為呢樣嘢唔開心，我就呢樣嘢唔做住先，我去處理咗我情緒先啦。呢樣嘢我唔開心啊，我就唔理其他嘢。咁但係呢一啲嘅唔開心其實都係一種磨練啦，亦都係一種你成長一定必須要經歷嘅一課。係啦，所以喺呢啲懷疑人生，我認為最重要嘅嘢係，其實懷疑人生唔係一件錯嘅事。我覺得每一次懷疑人生係一個俾你去評估自己而家行緊嘅呢一條路，係咪一個正確嘅方向啦？亦都俾你去亦都可以係一個俾一個更加有信心嘅肯定你自己。咁所以懷疑人生一出現嘅時候，好多結果係同佢好方便行。你要改變嘅，你會改變；你覺得你肯定咗嘅，你會繼續肯定去向前行。咁但係我覺得喺呢個時候，自己要認清自己嘅目標啦，同埋同自己嘅心理要做一個平衡，先係最重要嘅。冇錯，好認同。因為當你有懷疑過或者迷惘過嘅時候，先至更加認清自己，嗰樣嘢啱唔啱自己啊？係咪應該繼續行落去？當你懷疑完清晰起嚟嘅時候咧，條路就會更加容易去行。但我知道你咧，其實以前咧都可能係做過好多唔同嘅 part time 或者賺錢咧，去實現自己嘅夢想。即係個現實同埋夢想，你啱講平衡咧，你又點樣去平衡現實同夢想咧？以前當時咧因為未有真係應該咁講，當時因為喜歡唱歌啦，咁所以咧我嘅生活模式咧 basically 就係可能會做一啲炒散啦，一啲可能係時間嘅彈性會高啲嘅工作啦，咁然後做完啦，我有金錢啦，我就可以用嗰個金錢咧去買器材去唱歌啦，咁所以當時嘅節奏咧就可能係返完工夜晚我就會去拎吉他拎喇叭出去玩，咁好彩嘅有陣時可能都會有啲收入啦，唱歌嘅時候，咁就係 keep 住呢一個模式啦。咁當時其實都辛苦㗎，咁但係
對我嚟講，我好清楚我好喜歡音樂，我覺得我好希望呢樣嘢可以成為我嘅職業。咁於是我就覺得處理好身邊嘅嘢，而當然啦，當時翻嘅工亦都係一個好磨練嘅機會啦。而兩邊我覺得係相輔相成、互相影響。咁好彩地，後尾我就有機會能夠出道。你點解係會透過做唔同嘅工作，最後都認清自己係做音樂又或者係做歌手？係咪你整冷氣嗰時都會唱歌？點解你從中發掘到自己最終係呢樣？或者咁講，我覺得原來咧喺做嘢嘅過程之中咧，你會認識到自己一啲你唔知嘅嘢。可能你好多時候你會俾咗一個#俾自己嘅，即係你可能一早已經標籤咗自己，我係做唔到呢啲嘢㗎啦。原來咁多樣嘢一齊處理，我覺得我處理唔到㗎啦。咁但係其實喺做嘢過程之中咧，你會發現，咦，原來呢件事並唔係咁難喎。又或者當然，如果你有一啲人可以教到啦，即係啲前輩可以提點到你啦，咁其實你就會發現，咦，原來你係能夠做到呢啲嘢。咁你就漸漸發現，咦，我係可以喺透過做唔同嘅嘢，然後去學到唔同嘅嘢。我覺得，譬如一些當時做呢一個煮嘢食嘅時候，就會係咦，原來你要喺一個高壓嘅情況下去處理好多樣唔同嘅嘢 multitasking。咁可能做 sales 嘅情況，你會更加逼自己，或者會克服怕醜。當時我好怕醜，或者我唔敢去同人哋傾偈咁提出嘅。咁我覺得呢個又會係令你學到如何去溝通嘅技巧。咁甚至乎可能係做冷氣技工原來你係能夠克服體能上面嘅障礙。我會稱之為障礙咧，係啦，即係體能上面。咁我覺得呢樣嘢每一樣嘢都係學嚟㗎。咁但係依家可能用唔到，但係當你去到譬如我做咗歌手之後，其實有好多機會都會用翻呢啲嘢。係啊，咁所以翻返去嗰個問題啦。我嗰陣時其實冇唱歌嘅，咁但係我覺得喺呢個途中，我亦都好清晰話俾自己知，因為我知道唱歌係我好喜歡嘅嘢，我好喜歡呢個會成為我嘅最終職業。咁呢一啲嘢係俾我去磨練，亦都係應付我嘅生計嘅方法。所以興趣行先係好緊要咧，即係無論當中係付出過幾多努力，最後都實行到自己嘅夢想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大家都不妨咧喺今日嘅活動入面咧揾下在職培訓又或者工作實習咧，都係一個好機會咧，俾你哋去認識下嗰個行業，睇下自己有冇興趣嘅。咁 MC 咧，你喺做咗音樂之後咧，有冇遇過一啲好大嘅難題咧？哇！最難忘嘅咧？非常之多，因為咧由我入行開始啦，其實中間已經有好多難關。我諗第一個難關咧，就會係我啱入行嘅時候，因為我對呢個行業其實非常之陌生。當初我認為嘅嘢可能只係需要唱歌，但係原來作為一個歌手，同時你會有好多個身份，而成為一個公眾人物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咦有好多嘢係你需要自己去定奪嘅。譬如究竟有啲咩標準咧？你應該要如何面對大眾啦，或者你本身嘅一啲談吐禮儀應該要點樣去注意咧？咁我覺得呢啲就會係最我自己唔識得處嘅一件事。咁所以一開始如何去攞一個 standard 啦，然後如何去定一啲目標去 meet 到呢啲嘅 standard。然後點樣去攞？好殘有力。然後點樣去為一啲目標去搣到呢啲嘅成人？係咁到開始做到啦，然後就會有更加多嘅難題啦。可能攞到獎之後，我都要如何去繼續去創新啦，如何去突破啦，或者自己發現自己已經去到啲樽頸位嘅時候啦。要如何去突破呢個樽頸位？再之後嘅可能就係會有質懷疑人生嘅時候啦。
而第一次有最大嘅懷疑人生咧，就會係紅館演唱會之後，我就會不停問自己，因為當時好大嘅壓力，我覺得自己嘅情緒好似 take care 唔到，咁我就會問自己死啦，其實呢樣嘢係咪我真係想要㗎？要面對咁大嘅壓力，咁當中亦都有沉澱咗好耐啦，去思考呢個問題，亦都問過身邊好多嘅前輩啦，亦都有同屋企人傾訴啦。咁所以呢度順帶一提，我認為有一個能夠傾訴嘅對象係非常之緊要嘅，因為佢哋係會幫你開咗條新嘅。當然嗰條路未必係啱嘅，但係你至少有多條路去行。而經過完種種啦，最後當然我嘅總結都係我好喜歡呢一個舞台，我好喜歡唱歌。而我亦都好幸運，我一早已經有fans 嘅肯定，咁我就會知道，其實唔應該係我去懷疑，其他人都未去懷疑嘅時候，點解你要懷疑咧？係啊，咁於是乎就叫做克服咗呢啲嘅難關。最緊要相信自己。啱啱 MC 你講到話就有人同你傾訴好緊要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當中有冇邊一個朋友或者邊一個人係最影響你，都可以最係鼓勵到你嘅？未出道之前咧，一定係爹哋嘅影響係最大嘅。因為當時咧佢同我講一句説話嘅，佢就話：如果你真係中意做，你必須要盡全力去做。係啦，而即使最後唔得都唔緊要，爹哋唔會怪你。咁佢亦都落咗個好，我覺得唔係好恰當嘅比喻。佢話：即使你同我講你喜歡，你中意咗一個乞兒都好，你要俾200%嘅努力去做呢個乞兒，咁我就一定唔怪你，因為係你自己中意做嘅，你唔會後悔。係啊，咁佢話：我唔想睇到你半桶水，做一半但係又停咗。咁所以佢就話唔緊要，要做嘅話你就一定要衝咯，咁樣講係。所以好影響到你而家都係 keep 住努力咁去衝緊呢一個嘅事業啦。咁但係當中其實咧喺發展嘅過程裏面咧都遇過好多難題，頭先你有講到啦，都會有啲壓力㗎嘛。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在場嘅青年朋友分享下，其實你係點樣去減低自己嘅壓力？有冇舒壓嘅方法咧？其實我咧係一個好樂觀嘅人嚟嘅。由細個開始咧，因為我對處理壓力咧已經係好純熟啊！我細個最初出現嘅壓力咧就係考試0分，死啦點算？點同爹哋媽咪交代？咁慢慢去到大個有啲壓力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壓力咧係由你我唔知大家會唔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啊？我係一個成日會自己同自己講嘢嘅人嚟嘅。咁我好記得嗰陣時有自己同自己講嘢出現嘅時候，就係默書0分嘅時候啦。死啦！今次點算咧？點同屋企人交代咧？我應唔應該同佢講我有温書，但係都係0分咧？定係老實講，其實我冇温到咧？有天使同魔鬼係啦，你一定會有呢啲嘢。咁我覺得呢個時候你一定要肯接納天使同魔鬼嘅説話嘅。我覺得兩邊都需要聽。咁但係當然啦，你聽完之後你要識得自己抽身出嚟，你就要分析我知道呢件事係我的而且確係唔開心，但係天使話俾我聽，呢件事係好嘅喎。咁我覺得我自己就會好快就會可以消化到咯。咁同埋咧，我認為好多時候大家都會認為唔開心係一種唔好嘅情緒。咁但係相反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唔開心呢一種情緒咧，都係一種好嘅情緒，亦都係你即係 part of 你自己。所以你必須要接納呢一種唔開心。我覺得你必須要接納到唔開心，你嘅身體先至可以消化到佢。就好似一種即係好似你感冒咁，你病咗，你唔會話唔得啦，而家我病咗，我好唔中意而家嘅自己。其實相反，你會知道，又或者應該咁講，你病咗你咳，你會我唔喜歡我自己咳，就等於我而家唔開心，我唔中意自己咁負能。但其實呢一種嘅狀態，你必須要接納佢。我知道我會好返，我做好呢個準備。
我每日早啲休息，我等佢慢慢好翻，而唔好抗拒佢咯。我覺得你越抗拒佢，你就會越唔開心。咁你而家仲有冇自己同自己講嘢？有㗎，經常性咁喺後台見到你，千祈唔好騷擾你啦。每一次上台咧，我嘅準備就係我先，即係可能連我身邊人都未必知嘅。我好多時候都會話想去個廁所先嘅，咁我就會喺鏡度同自己講掂嘅，得嘅，嗱上台先，深呼吸，跟住可能一升到上台，我心入邊就會同自己講：哇死啦，好多人啊！真係啲，我真係會有呢啲嘅習慣。但係最緊要自己揾到個方法可以減低嗰個壓力啦。我知道你咧除咗唱歌之外咧，嚟緊咧仲會拍戲喎，係啦，仲會喺呢個電影方面發展咧，會有啲挑戰自我，又或者係發展新嘅方向。有冇啲嘅趣事同我哋分享啊？我諗咧最有趣就應該會係我之前參與過嘅一套動作片啦。因為當中有好多打鬥嘅場面啦，有啲好高難度嘅動作啦。咁其實我自己係唔識嘅，但我亦對自己好有信心嘅。係咯，都係有一幕啦，我就係好有型，我需要踢人哋一腳嘅。咁嗰下就抽咗筋啦，就係踢好痛，我未試過人生抽嗰條筋嘅，嗰條筋係好痛，係喺大髀近 pat pat 嘅嗰個位嘅。但係喺呢個拍攝嘅過程之中，其實好開心嘅，因為可以接觸到好多唔同嘅嘢啦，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啦，甚至乎令我好大開眼界啊！原來可以有呢一啲嘅拍攝手法啦，可以學到呢啲嘅技能啦。雖然當初係真係好辛苦嘅，但係我覺得我都會繼續喺演戲呢一邊發展。有冇最想演啲咩角色？即係動作片又試過啦，有冇邊啲角色你想試下？以前咧，我其實會好希望演一啲好有挑戰性嘅角色嘅。我成日都話我要做變態佬，我要做一啲好難拿捏嘅角色。咁但係相反咧，而家反而我對我覺得要演平凡嘅角色咧，先係最難。即係你又唔能夠好焦點地去表達一件事，亦都唔能夠好誇張去表達一件事，而相反平平無奇要演出嗰種味道先係最難。所以如果有機會我好希望可以演一個淡而無味嘅角色啊，即係唔係講好生活化嘅。係啦，生活化嘅角色係。生活化先最難，因為要最自然啊嘛。咁啱啱你提到即係喺電影發展嗰度都有啲挑戰俾自己啦。咁有冇一啲嘅説話可以同我哋嘅在場嘅青年朋友講？如果佢哋要去試啲新嘢，去挑戰自己發展新方向，嗰個心態應該點調整？心態嗰啲調整。係啊。嗱，我覺得我好中意一句説話咧，就係叫做 fake it till you make it 嘅，就真係簡單啲解釋就係真係你要扮你做到，直至扮到你做到為止。其實呢個咧就好似我覺得當初唱歌咁嘅，因為譬如我好喜歡一個歌手佢嘅一啲唱腔或者佢啲技巧，我會不停模仿佢，一路扮到知咗啦。我覺得我攞到一啲佢我要學習嘅嘢啦，我就會變成自己嘅嘢啦。咁所以每個人我都會扮下，我就會攞咗翻嚟變咗自己嘅嘢。咁我覺得其實喺其他嘅地方都係一樣嘅。我覺得必須你要模仿或者你要做咗先。我覺得做完先至諗，跟住諗住再做。呢個一定係最好嘅實行方法嚟。而唔好淨係停咗喺度我已經有一個好完美嘅 plan，我先至開始行。我覺得係唔可能，因為你都未接觸過，你必須要接觸過原來咁嘅，我就俾個 plan，然後我再去做，做完我再去諗 plan，睇完我再去做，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最緊要嘅。勇於嘗試咧，同埋學你話齋，就係揾一個可能模仿嘅對象去試咗先啦，去不停咁樣去學習，去成為更好嘅自己啦。咁你嚟緊咧事業上面有冇啲咩新嘅發展大計咧？事業上面其實我諗我都希望我繼續會喺音樂方面發展啦，專注於唱歌啦。同時我其實亦都開始諗緊咧，如果10年後咧，我仲係咪以唱歌為職業啦？我會希望10年後咧可以參加多啲幕後嘅嘢啦，或者我希望可以成為一個監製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而家都同我
成日合作過嘅徐浩監就同我講：喂，不如有陣時你做嘢咧打電話俾我過嚟喺你隔離學下嘢啊！咁我都希望可以吸收到啲佢嘅技能啦，即係我又扮下佢啦，係啊，咁樣咯。咁啊，同埋電影方面以外咧，就可能我會希望拍戲啦。咁啊，當然呢個要等待機會啦。咁但係我相信喺戲入邊咧，一樣會可以學到多啲唔同嘅技能。咁而且自己咧，我亦都有好多嘢嘅，因為最近啱啱考咗電單車牌啦。其實唔係，我就嚟甩 P 㗎啦，係啦。而亦都報咗咧中型貨車嘅，係啦，不過未考嘅。咩都學喎，真係。係啊，我認為，因為我亦都係我入行之後啦，咁啊好彩，我多咗好多機會去接觸唔同嘅嘢。當我接觸到呢啲唔同嘅事，我先發現，咦，原來我係中意嘅喎。甚至乎依家我屋企有好多嘢要整啊，有陣時可能要砌家私啊。當我未砌到嘅時候，我唔知自己中意嘅。但當我一砌咧，我發現，咦，原來我幾中意砌家私嘅。所以咧，最近屋企有啲櫃咧，我都開始砌緊啦，我都開始揾緊咧，咦，有冇啲班可以學下？我想學埋電啊。哦，係啊。電工嗰啲唔同。係啊，但我上次睇咗咧係要成個課程。呢啲全部 AI 都係可以取替嘅工作。係啊，係有趣㗎，係啊。即係呢啲會唔會就係你除咗歌唱事業之外，就係想發展嘅範疇咧？都係。係咪叫發展咧？嗱，我覺得學多樣嘢咧，一定唔會錯嘅，同埋一定會有一個地方係用到嘅。係啊，我哋都會幻想過，係啊，死啦！如果有啲人唱唔到歌，咁我都要做嘢㗎。可以揸下貨車喎，我真係有咁樣諗過嘅。咩都諗，諗埋 backup plan 咯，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咁你會唔會諗住將紅館都開過咧？會唔會諗住向啟德發展啊？呢個其實係有 plan 緊嘅。咁其實今年亦都有好多嘅音樂會啦，有好多嘅演唱會會面世啦。咁啊，而且我嘅專輯咧，亦都喺未來呢幾個月，亦都會同大家見面㗎啦。係啊，咁啊，所以大家留意住啦。密切留意住。咁最後都想問下你啦，可唔可以係以一首歌啦，又或者係一啲嘅歌詞咧，去勉勵下我哋在場嘅青年朋友咧？你唱都得㗎，我哋好 welcome 㗎。有一首歌咧，係我低潮嘅時候好中意聽嘅。係陳奕迅嘅《人生馬拉松》。係啦，我講過好多次嘅呢一隻歌，因為係啦，好似一開頭講，我覺得人生係馬拉松，真係冇永遠嘅勝利，亦都冇永遠嘅失敗。而且喺呢個馬拉松嘅期間，你一定會跌過，我覺得你都會跑，會領先過，會有人高過你，會有人矮過你。咁所以但係呢啲唔代表一切咯，係啊，我覺得你如何去擺正你嘅心態先係最重要嘅。咁所以呢一首歌係我覺得我亦都推介嘅。大家喺唔開心嘅時候，其實開心嘅時候聽係一種係好聽咯。咁唔開心嘅時候，我覺得歌詞上面係好鼓勵到嘅。係啊，咁啊，人生馬拉松。呢個首尾呼應，我記得頭先啱啱介紹你哋嘅時候，你都講到話係一場馬拉松，係咯。咁但係我想問，即係追問埋你形容下而家呢個階段你喺馬拉松嘅係邊個位置咧？哇，好問題！我自己加嘅。我諗我而家嘅位置咧，就會喺中段㗎啦，已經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可能跑完呢個馬拉松之後就會有嗰個馬拉松啊嘛，咁所以我都唔知，好難答呢一個問題，係啊，但係我覺得我係喺攞緊一個舒適嘅節奏，同埋揾到一個舒適嘅狀態，而亦身邊亦都有人支持我嘅狀態，係咯，呢個最啱節奏嘅過程中咧，而家係好啦，咁我哋咧今日要多謝晒 MC 同我哋嘅分享嘅，係啊，我知道咧。在場咧都有好多咧嘅學員咧都有啲問題咧想問下 MC 嘅，咁你哋咧如果有興趣咧可以舉手，我哋咧在場嘅職員咧都會遞咪俾你哋嘅。好，我見到呢度已經有2位女學員啦。好，嗰個我哋轉頭，我記住你先。好，我哋交俾遞咪俾呢位女孩子。好。Hello。Hello。想問，如果你做老闆要請人嘅話，你覺得
而家 interview 啊，請人跟住性格上面有咩係最重要？我覺得請人上面咧咁啦，我覺得係一個樂天性格咧，都係幾重要嘅一環嚟嘅。因為咧正能量係可以傳染嘅，而相反負能量亦都一樣能夠傳染嘅。咁好多時候咧，我覺得尤其是係我呢一行咧，壓力會比較大啦，因為或者時間會好緊迫啊，而開心嘅助手或者開心嘅合作伙伴啊，係啦，係好能夠幫助到你去扭轉呢一個，即係能夠將你嘅壓力都可以變成開心。係啊，咁同埋有啲咩性格啊？對我嚟講，我諗食嘢啊，呢個係性格，呢個係興趣。食嘢係啦，都係正面同積極嘅。好緊要嘅，係啊，係啊，係啦。係，都係嘅，即係正面咯，同埋積極嘅心態都會係好緊要。無論係做任何工作，都係一個抱住呢個心態嘅話，學習又事半功倍啦，又可以影響到身邊工作嘅伙伴啦。好，我哋仲有冇其他嘅學員係呢位女學員 ？Hello。想問下你，如果而家唔做歌手嘅話，你覺得自己最適合做咩類型嘅工作？如果唔做歌手，係啦，呢個問題我都問過自己好多次嘅，因為我覺得自己喜歡興趣太多啦，即係啱先提及過嘅，可能我自己又中意啲機械嘅，我又好似中意砌下嘢喎，咁但係同時咧，我又喜歡同人哋傾偈嘅，所以咧喺我腦海入邊有幻想過好多嘅職業，包括係開解人嘅社工啦。心理輔導啦，即係我覺得我相信同我傾偈應該都開心嘅，係啦。咁而且我中意聽佢哋分享故事嘅，咁所以我覺得因為可能呢啲啦，而亦都有諗過可能同都係一樣同口才有關嘅職業嘅，可能係做 MC 啦，即係真係做主持啦，係啦，或者係做呢啲電台嘅 DJ 啦，甚至乎係做一啲主播啦，即係。特別新聞報導，今日係即係嗰類。我介紹你一係。係啊，又或者係老師得唔得？都係用口才。我細個真係有諗過㗎。係咯。但係我覺得我審視翻我過往嘅紀律啦，同埋過往嘅操行啦，難以說服嘅。體育老師咯。咁但係亦都可以係一個反面教材嚟嘅，即係我細個都睇嘅，而家都成為到老師，係啦，咁係啊，同埋講起老師咧，我有翻去小學探我嘅老師㗎，佢哋都話佢哋都異口同聲話我真係好曳嘅嗰陣時，所以而家見到我咁樣有今日嘅成績係開心嘅，係啦，真係好在冇行錯路，所以我覺得老師都係一個好好嘅職業嚟，係啊，我係煮嘢食啊。煮嘢食，但係我係地獄廚師嚟嘅。但係你話你做過廚房？因為當時嘅嗰啲嘅煮嘢，即係煮嘅嘢咧係非常之容易嘅。佢哋有一個 formula 嘅，即係可能呢啲嘢要整幾耐，或者要落幾多嘅份量。咁我就跟翻嗰個份量去做就得啦。但係如果我做，我係一定憑我嘅創意去煮嘅。咁就創意料理。但係我嘅創意通常都係啦，即係反面教材咯，可以係。係，但係都好嘅，即係去諗下自己嘅興趣啊，發掘下咧，都係一個幾好嘅心態嚟嘅。呢邊係咪仲有位男學員都有問題？係咪時間有限？係啦，唔好意思，我哋時間有限啦，所以我哋咧答問嘅時間咧就到此為止啦。我哋今日咧就多謝晒 MC 啦、張天賦啦，為我哋嘅分享佢咧工作上面啦，同埋啦讀書時期嘅一啲心路歷程同埋經歷嘅。咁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勞工處助理處長就業事務黃善儀女士上台接送紀念我哋 MC， 有請黃女士。好，我哋可以一齊起身 ，thank you。我哋請以掌聲歡迎黃女士，唔該晒。好，亦都我哋交俾我哋大會攝影師安排下，佢哋兩位企喺邊個位置影相咧係最靚嘅合照嚟嘅。大家亦都見到啦 ，MC 手上面咧呢一份精美嘅紀念品啊，亦都係由我哋咧展翅青年就業計劃嘅學員親手設計㗎，所以咧就係非常之獨一無二同埋特別嘅。
唔該晒，先同埋黃女士，可以請兩位咧先到台下就座啦 ，thank you，唔該晒。咁我哋今日咧嘅嘉賓分享環節咧亦都圓滿結束啦。咁大家聽完分享之後咧，記得就要把握機會，積極面對唔同嘅挑戰啦。而我哋今日嘅招聘日咧就會去到咧下午5點半嘅。